你好，點稱呼咧？喂，叫我世紀大傻閪啊！哦，點咧？世紀大傻閪。講下自己故事先啊。咁我就同條女一齊咗10年啦。唉，咁中間有斷過1年嘅，近呢2年即係中間我哋分開拍咗7年幾，跟住分咗手，然之後隔咗1年我哋又復合翻咁樣。咁復合翻之後呢，就好快就同居啦，因為佢即係同屋企嘅關係唔係咁好，咁我哋就不如試下真係搬出嚟住。如果同居係夾嘅話，就考慮下結婚啦，都咁多年啦，咁樣啦。咁其實呢年幾2年嘅同居生活都 OK 嘅。咁但係呢，2個月前啦，3月19號，我就真係覺得有啲唔對路啦。咁我就睇咗佢電話啦。即係其實我一路都冇 check 嘅，因為我知道，即係佢有同我講過，佢係好憎人去睇佢電話嘅。好啦，我唔 check，咁但係我就係 feel 到有啲嘢，我覺得好鬼啊。咁我就好啦，我真係睇咗佢電話。咁我開頭睇咧都冇乜嘢嘅，我睇咗一陣，諗住算啦，瞓覺啦，唔睇啦。咁但係突然之間屎忽痕咧，就撳咗入佢相片，跟住已刪除咁樣啦。係。咁咧，我見到有啲裸照咁樣啦，咁就知道撲街啦，即係中撚咗啦咁樣啦。唔係佢自己嘅裸照定係有其他人喺度㗎？佢自己嘅，即係佢 set check 咁樣啦。哦。咁嗰下我好 short 啦，即係我覺得即係我同你一齊咁多年，你又日日瞓喺我隔離，咁即係點解要咁樣對我咧？咁樣咁我就打開佢 WhatsApp 啦，咁啊一開咁就即係見到幾樣嘢嘅。咁第一我就揾翻嗰啲相啦，咁就係即係揾到佢嗰個 SP 嘅對象啦，即係見到佢哋其實幾個月啦。咁我3月19號知嘅，咁我見到佢哋大約即係3個月左右啦，咁樣set check 咗。即係有樣嘢叫好彩啦，我唔使驚自己有性病嘅，因為我見佢哋曾經有諗過約出嚟，但係就約唔到咁樣啦。咁係啦，咁 OK 啦，呢件我已經係即係嗰下我個心已經係好乸啦，我唔知俾咩反應啦。即係嗰陣時其實係凌晨4點幾，咁我已經係望住佢瞓緊喺我隔離，我已經唔知俾咩反應啦。然之後我再睇其他 WhatsApp 啦，我見到有一個 message 係已封存啦，咁我撳咗入去睇啦，咁我就再撳入去就發現就真係令我崩潰啦，就係佢原來半年前已經同另一個人一齊咗，即係佢一腳踏兩船。我睇嗰啲 message 啦，其實我覺得好嘔心啦，即係大家一齊住，我已經諗緊結婚嗰啲嘢啦。咁其實佢同我住嘅呢段時間，佢半年前喺出邊已經有另一個屋企啦。咁我見到佢同人一齊放狗啊，見人哋屋企啊，人哋又話佢咩細佬好中意佢啊，隻狗好中意佢啊，咁啲啦。咁最過分嘅咧就係咁有一次咧，咁因為我屋企我同佢最近就搬咗去圍村，咁就有天台咁可以燒嘢食。早幾個月前咧，佢就有一次話佢好多 friend 嚟燒嘢食，話如果因為佢同佢啲 friend 可能都好多人10幾人咁樣，因為佢就想我可能留間屋俾佢同佢啲 friend 玩，咁我 OK 啦咁樣啦，我俾咗間屋佢同佢啲 friend 玩啦，咁我嗰陣時 check message 嗰陣時就見到原來嗰條仔都係喺度嘅，我覺得即係你俾條奸夫咁樣上我哋屋企，你冇撚病啊！嗰條奸夫當然我睇翻佢唔止一次半次啦，即係佢就係趁我唔喺度嘅時候，有陣時就會上嚟啦，瞓我張床啦，屌我條女啦，即係睇完呢一堆嘢之後呢，我當晚就已經係即係我即刻爆嘅，我即刻屌醒咗佢嘅，即刻對質嘅，咁佢喊啦，即係例牌嘢啦，喊啦，同我講對唔住啊咁樣嗰啲啦。咁跟住就話覺得我哋感情淡咗，所以佢出邊先有另一個啦。大家其實互嘈啦，咁啊嘈到朝頭早8點幾，就唔想再拗落去啦。咁我就嗰陣時講咗我會搬走嘅。其實間屋係我名租嘅，即係我係俾7成租啦，佢俾3成啦。
跟住後尾我就喺度諗，sorry，我講漏咗樣嘢，就係佢瞞住我同嗰條仔買撚咗部車。我嗰下真係，即係你當我係乜撚嘢？屌你老母！即係你可以，即係仲其實佢仲要有一個 friend 係知道呢件事嘅。我睇 WhatsApp 嘅時候發現，佢個 friend 仲要提佢，同佢講話：喂，你小心啲喎，你好難瞞住你條仔喎咁樣。而佢嗰個 friend 咧，曾經係試過突然之間周轉唔到，然之後佢一句話：喂，問我條女就問我條女話：哇，可唔可以借幾皮嘢俾我啊？就一周轉。我係諗都冇撚諗，我直接我話你攞去啦，我俾你啦，幾皮嘢啫，係啦。即係佢呢個 friend 係我咁樣對你，但係你幫佢去瞞我一樣咁撚仆街嘅嘢，我屌你老母臭閪！講翻轉頭咧，就係點解我3月19號發現咁其實我條女係琴日先執嘢走嘅，我同佢仲係同居咗2個月嘅，原因就係因為我真係覺得自己好撚戇鳩，我當時諗住走啦，但係我就心入邊覺得我條女真係唔算揾得多啦，萬尾啦。如果我走咗，咁間屋13,000蚊租，佢要自己俾晒，跟住又啱啱買咗車，又要供車，咁佢會唔會唔夠錢使呢？跟住我真係戇撚鳩到，我作咗啲藉口，我就話我唔得閒啊，我喺度陪多你1-2個月啦咁樣。即係我真係覺得自己好撚戇鳩嘅呢2個月，我都覺得自己好撚戇鳩嘅。咁早幾日啦，真係早幾日，我有事就過咗澳門嗰邊做嘢啦。咁2日1夜，我過咗澳門，跟住同個同事上珠海，跟住翻澳門翻香港2日1夜。咁我翻到嚟，我已經覺得奇怪㗎啦。我喺澳門嘅時候，佢已經問我：喂，你今日幾點翻啊？咁樣，即係佢平時唔會問嘅。但係我嗰刻咧，唔知點解就覺得佢純粹係可能想我幫佢買嘢食咁樣啦。我就即係好順攤就答咗佢：我今晚10點零11點翻到啦咁樣。其實我一開始搭車翻嚟嘅時候咧，喺澳門搭車翻嚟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有啲唔對路。我覺得屌你老母，平時又唔撚見你問我嘅，咁而家你突然間問我，唔通我屋企有人？咁我撲街啦，咁啊嗱嗱聲衝翻屋企啦。咁當然我唔知我間屋有冇人嘅，因為我其實我本身屋企有裝咗個 cam， 但係佢就話唔係咁想插住喺度長期，咁佢就掹咗。即係我而家諗翻呢件事又好撚戇鳩啦，屌佢老母臭閪賤人！咁我翻到嚟佢瞓，即係佢喺梳化瞓着咗。咁其實佢有隻貓嘅，咁貓咧就跳咗上張台，就拱冧咗佢個袋。咁我幫佢執翻啲嘢啦，佢冇醒到嘅，繼續瞓。咁我就即係見到個袋入邊有張船飛啦，即係去澳門同埋珠海，跟住翻香港咁樣啦。咁我對翻個日子，我心諗：屌你老母臭閪！呢個日子你同我講你陪緊屋企人去赤柱，我仲問你嗰日落大雨，我記得係5月睇下先，5月9啊定5月2號3號，我唔記得啦。我有影相嘅，我費事 check。你同我講你喺赤柱，即係我知道你又係同條仔上咗去啦。咁 OK 嘅，因為其實我3月19號已經同你講我哋分手。原則上我係冇權利去過問你任何你同呢條奸夫嘅嘢嘅，但係即係大家有一個 deal 就係，即係你唔可以再俾嗰條奸夫上嚟我屋企，同埋你真係要同佢出去嘅，你講咯，即係你唔好再有嘢瞞我，因為其實呢咁多年嚟，你已經講咗好多次嘅大話啦。我最主要就係真係唔想佢有嘢瞞我啫，係啦，即係我自己都係同啲朋友講話，喂5月尾過嚟幫我搬屋啦，我真係走啦咁樣啦。咁我見到張船飛嗰下，我又係呆撚咗啦。咁佢瞓緊啊嘛，我冇出聲嘅。咁我入咗房沉澱咗一陣，沖個涼。咁然之後就見佢入咗房瞓啦。咁我嗰一晚咧，我見佢醒咗咧，我就問佢話：其實你當我係咩咧？咁佢就同我講，佢話當我係朋友同屋主咁樣嘅角色啦。哇！我嗰下係因為佢對朋友嘅地位咧係高過我㗎，你會咁樣對朋友嘅咩？我唔覺嘅。好啦，咁佢瞓覺啦，我成晚瞓唔着。之後到朝頭早佢瞓醒就問佢做乜唔瞓啊？咁我
就同佢講，即係講呢件事啦。我話其實貓貓跳咗上嚟，即係跌咗你個袋，我真係唔係有心 check 你啲嘢嘅，但係我見到啦。佢又話，即係佢啱啱瞓醒啦嘛，佢開頭都否認嘅。咁然之後後尾我就同佢講話唔好撚玩啦，你自己睇 WhatsApp 啦。我問你赤柱嗰邊落大唔大雨？你自己話未到啊，陣間先到。屌你老母，赤柱搬撚咗去澳門啊！即係佢認啦。佢就同我講，我問佢點解你仲要繼續我？即係其實已經冇嘢需要再隱瞞嘅情況下，點解你仲係選擇要我咧？我1/3嘅人生俾咗你，你1/3嘅人生都係同我過，點解你要咁樣做咧？跟住佢就話佢唔想傷害我，佢覺得佢問我，佢反而問翻我就係、如果我講出嚟，你會開心啊？哇！我屌佢老母，我嗰下真係唔撚知點答佢。係啊，可能佢講出嚟我會唔開心啊，但係至少佢唔係緊我咯。然之後我真係忍唔住啦，今次我忍咗2個月啦，呢2個月嘅所有怒火啊，所有屈埋嘅嘢，我真係忍唔住，我要爆啦！我同佢講，我又話我唔會再原諒你，我一定會打俾你個奸夫，因為我之前咧佢 WhatsApp 嗰啲對話啊，嗰啲人照啊，即係嗰條仔嗰啲嘢啦，我有 cap 咗啲圖嘅 send 咗俾自己嘅，咁我有嗰條奸夫電話嘅，我同佢講話我一定打俾你條仔同你對質。咁佢就話即係點解要咁做？佢話當時就講咗，我應承過佢唔會搞大件事嘅。我同佢講話係啊，我當時係咁應承你啊，但係你都應承過我，你唔會再有任何嘢去隱瞞我咯。去到咁嘅地步，你仲要鳩我？即係你仲要？我覺得條仔一定係呢2個月有上過嚟㗎啦，喺我唔喺度嘅時候，因為我自己 freelance 成日都好唔定時嘅工作，可能有陣時夜晚會出去做通宵 set up 啊。跟住第二朝跟 show 啊，去到第二日夜晚先收工咁樣，有好多時間有機會唔喺屋企嘅，即係我又唔信我佢又真係咁撚清白，冇帶個條仔上嚟搏嘢啦。咁我就即係同佢抹撚晒面㗎啦。咁佢又喺度喊啦，問我可唔可以唔打俾佢啦？我話冇可能咯。之後佢就即係坐咗喺度，坐喺張床度，大家冇出聲，對望咗我諗10零分鐘，跟住佢出咗廳，然之後。我唔理佢，因為我真係成晚冇瞓咧，我好辛苦，我瞓覺。我瞓醒3點幾，我醒咗之後咧，我都諗一陣，我係咪真係要打俾條仔嘅？因為我打俾條仔咧，其實基本上就等同，因為條仔一定唔知佢出邊仲有個SP 先啦，即係就算係 set chat 嘅對象，我都覺得係 SP 啦。而嗰個 SP，即係呢個人係。嗰條仔同佢拍緊拖嘅時候，同我拍緊拖嘅時候係同時存在㗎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一開頭我打俾條仔，我打俾佢，我話喂我係佢男朋友，我想問你知唔知佢有男朋友啊？咁即係嗰條仔都好撚 short 啦，就唔敢答我嘅。咁佢就話你邊位啊咁樣嗰啲啦。跟住咧，我就即係直接同佢講啦。咁我就話即係有件咁嘅事。我睇咗啲 WhatsApp 㗎啦，係啊，我知道你早幾晚都 keep 住有同佢聯絡嘅，我亦都知道你哋好多嘢啦。咁然之後佢就嗰條仔就選擇就話cut 線啦，即係佢扮唔知啦，逃避我。咁然之後我就即係嬲啦，咁我就 WhatsApp 嗰條仔，咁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嗱師兄，第一件事我就係想知你有冇性病嘅。因為我唔撚知你咩人嚟㗎嘛，咁喺呢段時間你半年喎，我點撚知我會唔會出咗事啊？咁佢就 WhatsApp 覆我話佢冇嘅，然之後我就 send 咗嗰啲淫照俾佢啦。我話其實呢條女可以有男朋友嘅時候同你出軌，你點解會覺得佢可以出邊冇第二個咧？咁跟住條仔睇完。又唔撚敢覆喎，咁啊，我知道條仔都心諗，哇，屌你個閪啊！哇，呢條女都水性楊花㗎喎，撲你個臭街！佢一路冇覆，咁我就我同佢講，我話，即係我嗰下其實即係都嬲到有啲癲癲地啊！咁我就同佢講話，如果你唔覆我嘅唔緊要嘅，我喺 IG tag 你出嚟，咁咪喺
咁多人面前，大家一齊傾咯。咁後尾條仔就同我講話，哦，佢陪緊屋企人，唔得閒覆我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咁我知道佢係同我條女我個 ex 啦，係有講 WhatsApp 去傾呢件事嘅，因為我見佢哋兩個人嘅 IG 係同時個 icon 係冇咗 icon 啦。然之後到夜晚咧，我就再11點零啦，咁我就問佢，我話喂師兄，你陪完屋企人係嘛？我哋傾得未㗎？跟住嗰條仔就 block 咗我。咁我條女我個 ex 啦，就當晚同我講啦，其實呢個禮拜上個禮拜發生嘅事嚟啫。咁佢就話叫我星期日離開屋企，咁佢會搬走。咁我同佢講話好啊，咁我心諗屌你唔好計你搬啦。咁到星期六啦，咁我就同佢講我話你今晚上嚟啦，我讓間屋俾你，你自己慢慢執啦。咁然之後，琴晚佢執完，夜晚11點零影咗張相俾我，就即係條鎖匙擺咗喺台。我翻咗自己屋企住嘅。我嗰刻有諗過翻屋企，但係我就好肯定我知道，如果我夜晚翻屋企咧，我一定會崩潰。即係我都覺得自己好撚廢嘅，係廢撚到明明係條女錯，明明係呢條賤人錯。即係我今日我朝頭早晏晝做完嘢，我翻到屋企，我係見到即係見到佢啲嘢係已經搬走晒啊，消失晒啊，跟住我係攤咗喺度，我喊咗2個鐘，我都覺得自己好撚廢，就係唔係我錯噶嘛呢件事，即係明顯係佢不停去傷害我、攻擊我啊嘛。咁點解我見到佢啲嘢離開咗間屋嘅時候，我要咁崩潰咧？我呢幾晚係我崩潰到係我曾經有過抑鬱嘅。我呢幾晚我係不停去 search 點樣去自殺啊、成啊。我其實我差唔多3晚冇瞓過，我諗我呢3日瞓咗2個鐘。跟住其實我而家我都好崩潰嘅，就係我瞓落張床度，隔離乜都冇，好撚空虛。但係我又知係必須嘅喎，即係我冇可能再繼續自己咁樣落去啊嘛。即係又見到隻貓已經唔喺度啦，跟住佢啲玩具啊嗰啲又喺度咁樣。係啊，唔知啊，我真係純粹想打上嚟講下，對唔住啊，講咗咁耐。哎呀，大約就係我嘅故事啊，舒服啲啊，唔好意思。你而家喺屋企啊？我喺屋企。有冇啲咩朋友可以陪到你㗎？其實有嘅，但係點講咧？即係我覺得我叫啲 friend 過嚟陪我，可能陪到我一時，但係佢陪唔到我好多日㗎嘛。人哋都要返工啊，有佢嘅嘢要做啊咁樣。即係我好 negative 啦，而家好負面一個人，但係我覺得呢關係要我自己去過嘅，所以我有即係我知道我真係去到最後嗰一刻，我頂唔順啊！我打電話，我一定係有朋友可以係可以即刻飛過嚟陪我嘅。未去到最後一刻嘅。真係需要嘅時候，你記住同佢哋講喎。OK， 真係好崩潰啦，好唔舒服嘅時候，就揾身邊嘅朋友出嚟傾下偈啦。會啊。10年。好長嘅一段時間啦，亦都好唔容易啊！可以理解到你呢一刻係有幾唔開心嘅，OK？而實際上，你自問係做好本分噶嘛？我自問，我真係做好晒所有嘢，家頭細務，我唔會要佢去晾衫啦，即係我煮埋飯佢食啦，洗衫晾衫啦，吸塵拖地啦，我會自己報備啦，我唔會成日出去，即係我唔會出去飲嘢啦，但係佢會嘅。係。總之我係傻閪啦。OK， 嗱，嗰方面都自問做得好好啦，咁然之後會諗就係，喂，點解佢要咁做？OK。嗰陣時有好多唔忿氣啊，
或者唔甘心啊，感覺到被背叛啊 ，OK， 有好多唔同嘅負面情緒會喺呢一刻呢係湧出嚟嘅，係正常嘅。OK， 你呢一刻你有即係你要借酒消愁，你好唔開心，你喊到撲街，你幾日瞓唔到，係正常嘅。OK， 我哋要知道嘅就係你呢一刻係面對緊一個好大嘅難關，喺你人生入面可能係其中一個都頗為大嘅挑戰，甚至乎係一個好大嘅挫折，係唔容易嘅。OK， 即係俾一個相處咗咁耐嘅人背叛啦，甚至乎佢身邊嘅朋友係會一齊嚟幫佢隱瞞啦。你係即係除咗佢你個 ex 之外，你係會感覺到係有同時間係有唔同嘅人係即係點解會唔講出嚟啊？甚至乎係幫佢隱瞞啊，種種嘅嘢其實都係佢哋嘅問題嚟嘅。OK， 當你自己知道就係我呢10年 OK 係問心無愧嘅，係做好咗本分，甚至乎係即係對佢係一心一意就 OK 噶啦。OK， 因為我哋淨係可以做好自己嘅部分，我哋從來都可以控制嘅就係自己，就係自律。人哋點樣做啊，人哋要點樣背叛啊，甚至乎你話喂，我已經做好100分啦，係唔係等同佢會相應地佢會做翻好啊？或者係咁樣對翻你，係唔係嘅？我哋要接受一樣嘢就係你對人好，人哋未必係對翻你好嘅，而實際上即係佢要背叛你啦，甚至乎喺呢10年間係唔止一個嘅出軌嘅對象，無論係身體上啦、精神上啦，佢選擇去有啲嘢，佢要刻意隱瞞你，你係唔會知嘅。我亦都唔好責怪自己點解咁戇鳩，點解咁傻，點解唔一早發現到？有陣時有啲嘢係有心呃你，係真係唔知嘅。所以呢個都唔係你嘅問題嚟嘅。咁你當你好喺一啲機緣巧合之下發現咗，原來佢係一個咁樣嘅人，慢慢知道佢嘅真本性，佢嘅真性情嘅時候，係會好衝擊嘅。因為同你理想中嘅佢 ，OK， 同你認識嘅佢係完全相反，完全好陌生嘅時候，嗰個衝擊係會好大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呢段期間佢要去呃你，佢要去隱瞞你，佢係一個仆街嚟嘅。OK， 呢個係我哋無可否認，佢係一個仆街，佢冇念到即係呢10年嘅感情，佢中間佢走去周圍玩，周圍識男仔，甚至乎你會諗到嘅就係佢會帶男仔上嚟你屋企，你哋同居嘅地方，可能有一啲親密嘅行為會發生，所以你會正常，你係會越諗越唔開心，你會喺腦入面好多好負面嘅嘢，好多你越諗越唔開心嘅嘢，係正常嘅 ，OK， 因為佢呃你啊嘛。而實際上佢呃你嘅有幾多，去到呢一刻已經唔重要啦。OK 啊，係去到呢一刻有啲真相。OK， 佢喺你屋企度點樣玩，佢幾時幾日喺邊度，已經唔重要啦。OK，因為由你知道佢背叛你嗰一刻開始，佢呢個人對你已經唔重要啦。係啊，都係嗰句啦，永遠就係道理。永遠都明，係咯，唔係講道理咁簡單啊！唔係講道理咁簡單，你又要知道有啲嘢你最應該 take care 嘅就係得你自己一個就夠啦。有陣時係會令到自己係會好 lost、好痛、好亂嘅。但係你要知道一樣嘢就係你照顧好自己先，點都任何情況下照顧好自己先。得唔得？愛自己。OK， 即係雖然你係改咗名做世紀大傻閪，但係其實你係咪傻閪呢？我有陣時有啲嘢，有啲謊言，
冚得好好喎，我俾人呃咗係咪傻閪呢 ？OK， 唔係噶，有陣時有啲大話佢唔講真係可以唔知啊，佢唔講你唔睇佢電話，甚至乎佢係可以呃你一世添，係咪？係啊，所以我覺得我慶幸自己係知道咗呢件事咯。咪就係咯，所以個天其實都待你不薄，佢唔係俾你呃，佢唔係俾佢呃你一世喎。都係咁樣啦，好彩真係好彩未買戒指啊，大佬！未結婚，未有小朋友，未一齊聯名，有啲買啲乜嘢嗰啲好撚煩噶。係啊，咁啊真係仆街行街。OK， 至少喺呢一刻你同佢冇任何叫做共同擁有嘅一啲嘢。你而家住緊嗰度 ，OK， 我相信都唔會話住得好耐噶啦。係啊，應該仲有2-3個月咯。夠租夠就走啦。所以呢段期間你唔開心 ，OK， 你要借酒消受 OK 嘅，係冇問題嘅。因為唔開心就係唔開心，我哋唔需要去逃避呢個唔開心。而實際上你要知道就係你唔開心過後點樣去翻去正軌嘅生活，呢個先係最緊要。OK， 愛自己。真啊！同埋唔好諗到話，喂屌，即係失去咗佢之後，甚至乎要自殺、自殘，係做俾邊個睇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令到佢內疚，令到佢想挽回冇任何意義，呢啲嘢你明唔明啊？收到你啊。OK， 記住就係點都好啦。take care 好自己，咩都假其他。好啊，多謝你床哥，就係咁啦。啊，多謝 Chat 師兄，有啲師兄 PM 我 support 我，多謝。講真啦，好大家明眼人，大家知咩事啊嘛。係咯。OK， 就係大家聽係咪啊？哇，大佬都幾明顯㗎。OK， 而實際上係咁㗎。OK， 唔係我哋好多時候唔係話好人一定要有好報，壞人一定要有惡報，唔係嘅。呢個世界唔一定唔係話係好公平，係好等價，唔係咁嘅。而實際上係就係會好人會受傷嘅情況亦都係多嘅。OK 啊，飲埋呢罐啦，沖涼瞓。希望你今晚係真係有覺好瞓先啦，因為我聽到你講話3日瞓2個鐘，大佬係已經係相當之唔健康噶啦嚇。我知啊。咁啊，亦都希望你即係呢段期間係盡可能地可以好好休息下先。OK。好。就係咁樣啦。OK， 世紀大傻西。多謝咁多位。拜拜，係唔容易嘅。OK， 即係10年喎，大佬，10年人事都幾翻身嘅情況下，同佢同居完下一步，本來應該係結婚，最後就係分開咗，係好痛苦啊！而實際上你話，即係去到後面，去到可能有一啲，甚至乎係打俾個 ex 嘅其他男人啊，陪佢多一陣啊，甚至乎呢啲旁人睇落可能會覺得好撚戇鳩，可能好撚肉酸，可能好撚大情，好撚情聖上身，但係問題係有啲嘢唔係話放低就放低嘅，有啲嘢係好唔想去承認嘅，有啲嘢係你好想佢唔係咯，就係當有啲嘢你好想佢唔係，但係佢真係就會變成咁咯，係幾難過嘅，係幾令人心痛嘅，而實際上呢啲事情係一路發生緊嘅，冇嘅，你永遠唔知道你身邊嗰個人幾時會背叛你，甚至乎可能已經係背叛緊你。我哋唔需要特別去猜忌或者係去猜測，因為一個人佢要點樣做，我哋係真係阻止唔到。而當你問心無愧，當你係自問喺呢段關係度有係做得好足，就 OK 啦，就係咁咯。各位觀眾，
嚟嘢喎！